OK，咁今日咧就去交收咧，就係佛羅里達跳豬。咁佢嘅屋企同埋嗰隻蜘蛛咧就喺嗰度啦。咁一翻到屋企咧就會有個開箱同埋幫佢搬屋企嘅畫面啦。咁而家係翻到屋企樓下啦，係今日好好啦，天氣冇算係有停過雨。係啊，琴日就落咗個一整日一天嘅雨啦。咁琴日去 event 即係講 talk show 咁就成天雨成身濕晒啦，係啊。咁而家呢個咧係我人生第一隻蜘蛛，係啊。咁佢叫福利，係啊，冇錯。翻到屋企就開箱。OK，咁而家就翻到屋企啦。我隻蜘蛛仔係啦，就係咯，點講？希望佢唔會點講？唔會我希望係可以成功地幫佢搬屋啦，因為佢而家喺裏面，見唔見到？咁所以我都好驚佢，飛走咗等等啦。而家放咗佢入去啦。而家我隻福利已經喺度啦。我轉個身俾你睇。而家佢喺呢度啊。係啊，可能放翻遠少少好啲。我隻福利而家喺度啊。BB 蜘蛛佢係個零月大嘅啫。而家我暫時未俾任何嘢佢。係啊，我遲啲可能會再裝飾下個屋啦。呢個就係佢而家暫時居住嘅地方。係啦，佢而家係不停喺度遊走，見唔見到？喺度不停遊走，好細隻啊！因為土地問題啦，我養唔到咁大隻蜘蛛啦。咁所以我就係揾一啲比較細隻啲嘅蜘蛛。咁佢咧好似再大個啲，好似一粒腰豆咁大粒嘅，一粒腰果咁大粒嘅，係啦。我而家好難對焦到佢，好得意啊！佢個背，我會俾翻佢張相大家睇啦，因為呢個喺現場睇咧就難睇啲啦。佢而家係 BB 仔嚟嘅啫，咁就要餵啲細嘅食物啦，係啊。咁我幫佢講，佢有個佢嘅本名咧就叫福利，但係我喺花名叫黑寡婦 （Black Widows）。係啊，但係佢嘅最正名咧就係叫福利嘅。係啊，我會有張相俾大家睇，佢係喺一個好近鏡嘅情況底下，佢係一個咩樣？但係因為而家佢太細隻咧，我又影唔到佢咁大個，但係好得意咯！我想講認真係啊。咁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呢段 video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Bye。